係一個圓圈嘅呢個藍色嘅，即係呢個都係比較哇！呢個咧就係其實我哋上次咧就冇錄片咧，因為嗰時我哋未做 YouTube 咧，我哋就咁樣上落去啦，咁樣上，之後就跑嗰嚿白色嗰嚿嘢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，咁咧應該咧就會玩嗰個飛碟同埋香蕉船加上。喺度拍車碌。請問你係邊個啊？係傻瓜兄弟嘅朋友。你叫咩名？傻瓜兄弟朋友？我叫陳耀。你叫傻佬兄弟。你又落埋嚟啊！子豪。一片混亂啦，咁我哋啱啱咧就喺度玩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嚟爭速遊查呢個行先，咁我哋遲啲再見，拜拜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搭起個快艇啦，玩入香蕉船啦。點玩㗎？就係要揸實呢個，跟住就唔好飛落海啊！拜拜。加油啊！加油！睇下挑戰成唔成功啊！睇下邊個會跌咗落水啊！咁我彎彎玩咧係好恐怖啦！你陣間會睇住咧，佢咧會喺中間有個嘢咧，佢會即係斜咗落嚟嘅。咁如果你跌咗落去個斜
好啦，我哋而家返嚟玩翻呢樣嘢先。你覺得我咁樣跳落去，可唔可以繼續保持個姿勢呢？答案係成功㗎，因為睇下傻瓜大佬可以行到幾多個圈啊！有人睇下我點樣啊！